唔出嚟幫我？點解你揾唔到嘅啱先？唔係叫你睇嘅咩？好彩啊！我啱先啊喺陽台啊，擒過隔離陽台咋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嚇到地地震啊！下邊有啲人啊睇到好似螞蟻咁細啊！啊 BB 你唔好嬲，你唔好嬲啦！嗱，等陣咧，我就使銀紙請一班人去揼一餐嗰個老虎乸。哎呀你哎呀 BB 你咧錫翻先。走！你話喺冷氣機嗰度啊？哇！佢都唔怕死喎，真係。你知唔知頭先嗰個乜死老虎乸幾咁爬到隔離嘅陽台啊？佢啊係咁整我啊，攞支筆刀入嚟，又攞辣椒粉，又攞生豬肉啊！我唔理。你一定要幫我教訓佢，要教訓佢啊！哦，乖啦。咁你想我點教訓佢啊？嗰個老虎乸真係要揼親佢先得嘅。哎呀，我 BB。佢啊，頭先整得我咁鬼痛啊！我要你，好似我頭先受啲罪佢都要受，灌辣椒粉落去，灌落佢個阿妹嗰度去，最好就塞多2隻死老鼠入去。好，你話點啊點嚇？咁依家咧，哎呀，我見咁肥咧，好似比以前咧靚好多喎，又粉紅色嘅啦。我嘴啖先得唔得㗎？哎呀！你走開！你個鹹豬手啊，你個鹹濕佬啊嚇！哎呀 ，BB， 我唔鹹，你點會中意我啫？係咪咧？我幫你睇下，哎呀，好似有啲傷口喎。攞條脷同你舐翻佢。哎呀，好衰啊你！你點解突然之間又變得咁溫柔㗎？哎呀，你條脷咧轉晒彎，好靈活啊！停啊！一陣嗰個老虎乸又翻轉頭㗎。冇機，元培冇機，俾我收俾元培。喂，冇上去，冇衝上去住。你咁樣會佢個人咧講嘢大聲又破壞件事㗎。最怕嗰啲。你家人俾我心俾佢，俾我心俾佢家人。我係驚佢咧喺樓下塞住我咋。冷靜。BB， 你想唔想出啖氣啊？俾元培。想，我梗係想啦。頭先啊，佢又喐我又鬧我啊！你幫我報仇。好，咁你等我一陣先，我打個電話先啊！我打個電話搵人收拾佢，等你出翻啖氣先。等陣先，我即刻打電話。佢打俾你啊？喂，阿彪啊，你依家咧嗱聲同我帶3、4個人嚟，記得攞住個麻包袋過嚟，即係阿玉蓮佢樓下攞過嚟呢度。你睇下我老婆咧，依家喺唔喺樓下嗰度嚇？你如果佢喺度嘅話咧，你哋咧就攞個麻包袋笠住佢揼，知道未？知道我講咩未？再攞啲辣椒啊，仲有咧嗰啲咁嘅老鼠啊，即係瓜柴嗰啲老鼠啊，仲有嗰啲雞蛋殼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搓碎佢一齊堆去入邊，知道未啊？搞掂呢單嘢咧我唔會蝕低你哋嘅，係啦，好，快啲去，再有咧整嚿肥豬肉越肥越好啊，堆入去，知道未？好，就咁哎呀，真係BB 等陣咧，我已經打電話啦，我叫阿彪咧發啲視頻相片過嚟，得啦，BB 我哋唔好理個老虎乸啦，我哋做啲正經嘢先啦 ，BB 好似好靚喎咁樣喎，肥肥地。算你呢個渣男真係咁狠，居然搵人去搞我老婆。大家放心，我助你拜到噶啦。個老虎乸咧，發個信息俾阿雲姐。我哋要入個房去啊吓！不如入個房啦，環境比較好啊。好啊！嗱，你睇下，條香腸啊，又大紅卜卜硬骨骨啦，嗱，塞滿你把口都得啦。哎呀，嚟，過嚟。我就係中意啊 BB 啊，我就係中意啊。哎呀，你條咁嘅脷咧真係，哇，好似轉下，好似識轉咁喎。喂，好唔好食啊？哎呀，就咁，哎，就咁，哎，喂，想唔想食白色嗰啲飲料啊？白色嘅飲料？想啊，我想食啊。
不過咧，好好好，我覺得咧，你冇咁快噶，你好曳曳啊！你而家你次次一都咁樣撩張人氣票，人哋喎。叫你講嘅白多啲人翻嚟。色嘅飲料係咩啊？係咪我最中意飲嗰啲啊？我想飲啊！係啊，我問定你先啊嘛，係咪先？等間唔好嘥啊嘛，